啊！去主教山啊，今日初四啊，年初四。哦，望下，咦？喺隔離聖芳濟小學、石硤尾街市行，一路沿住條直路，見到而家人行緊上主教山。而家晏晝2點半，唔簡單啊！原來行咁多樓梯，好耐未行過呢種啦。嗱，行完50級有個位俾你坐下。原來哇，大約有300級樓梯啊！大約有300粒樓梯，但係我諗我而家行得50級度咋，繼續努力啊！我今日嚟到主教山，等2點開門啊！而家已經排長龍啦。唉，我而家喺龍尾啊！我睇下個龍頭喺邊啊！而家努力加油行啊！好，繼續努力。我睇下要行幾耐先見到龍頭啊！但係聽聞係應該仲有一段好遠嘅距離。我見到巴域街個牌，再行。你就係啫，你。但係聽啲人講話最少排2粒鐘，唔知可唔可以喺收館之前排到入去？哦，喺呢度排隊啊！而家要等人出咗先有入咯。分流啊！哇，幾得意，啲職員會整啲滅蚊香。而家就嚟開館啦！臨開館之前放定啲滅蚊香。開門。開門啦！而家等。等先嚇，1點先開嘅。OK，唔該晒。真心喎，講咗咁耐都未上係咁咧就係咁樣排隊。咁你第一個入咗去，見佢過咗門口之後，呢個就第二個咁樣行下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逐個入啊，因為佢要跟 sensor。咁我都要行快少少，因為阻住後邊啲人上嚟啊！哦，新年快樂啊！新年快樂！呢度落下。哇！幾壯觀場面啊！睇下先，拍下先。好得閒啊！好似要轉幾趟樓梯，我哋先可以行到落去下面嘅。晏晝2點啊，幾好氣氛。哦，呢度由呢度影，大概慢慢爬一次。好正喎！第一個行嚟，感覺又冇乜人喎，可以影得好好啊！
好舒服啊！好大喎，可以封咗呢度個感覺真係好舒服啊！攞嚟，哦，有冷氣啊，入到嚟好涼快，好涼爽，真係隨隨行一圈。睇下啲水泉，希望冇勾科啊！哇，真係好可惜啊！拆咗一部分，睇下幾多？咦？頭先喺呢度行落嚟啦，拍攝下影後面反光，係啊咁樣啊，全場唔可以考慮下呢個位咁樣影相攞景咯。哦，頭先行得唔仔細，睇下啲水罐。講水嘅頭，講水頭。呢個咩嚟㗎？你話俾我聽水大水罐水。嗰度有條大水罐，真係冇留意喎，而家先睇到。頭先一路行落嚟，急急㗎，驚阻住人。佢嗰啲哇！佢仲有影佢啲組件添。好，而家逃脫啊！我哋走啦，一路上啦，好似上到上面都有少少嘢睇嘅。哦，係啊！唔好睇呢個好似石頭咁啊，都係有景點之一嚟嘅。哦，上到嚟離開呢度地下，唔好以為一個石頭，佢都係有特別作用。嗱，呢度就係離開嘅時候，由上面拍攝返落嚟嘅。每一個地方都仲有少少。跟住隔離，所以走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啦，所以就去圍咗。離開個草地啦，就係都真係好靚，整到個頂。下次有時間就嚟到上團 book 位啦，自己我都 book 唔到啊！而家 book 到2月28號啊，下次早啲啦。佢都安排得好貼心嘅啦。頭先出嚟嘅時候，呢度有導賞團啦。
安排，跟住導賞團嘅另一邊就係洗手間，所以其實都唔使擔心嘅。上到嚟最後都有廁所用嘅，跟住隔離就係出口啦。我爭啲錯過咗個燈光表演啊！仲想話離開，即刻冚冚聲聽到廣播話有10分鐘嘅燈光表演，即刻落返嚟睇。企邊度最好啊？我第一次嚟嘅，真係唔知企邊度睇最好啊！真係，哇，好靚啊！真係大鄉里啊，仲話爭啲走咗睇唔到啊！都起碼叫有啲特色嘢、心思嘢俾你睇下咯。佢都安排得好貼心嘅啦。頭先出嚟嘅時候，呢度有導賞團啦，安排跟住導賞團嘅另一邊就係洗手間，所以其實都唔使擔心嘅。上到嚟最後都有廁所用嘅，跟住隔離就係出口啦。